啟德雙子匯 Sogo 開箱啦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啟德去睇下雙子匯 Sogo 呢一邊嘅開幕啦。咁究竟啟德呢一邊嘅 Sogo 可唔可以取代銅鑼灣成為一個新嘅蒲點呢？咁我哋就去睇下啦。一入去正門呢，有一種熟悉感嘅，因為日式百貨呢，全部都係第一層都係化妝品噶啦。一嚟到睇啦，有阿瑪尼啦、Jo Malone啦、Pola 啦、Tom Ford 啦，呢一啲都係銅鑼灣我哋見過，亦都有國際品牌都齊全嘅。咁再望下前面先，落到地下咧別有洞天，呢度仲多嘢睇啊！好耐都冇經歷過咧，有咁多鋪頭係有咁多人，同埋咧係有購物氣氛嘅喎，呢度有啲喜出望外啊！同上個禮拜喺大阪行街嘅感覺有啲似。一樓咧就有啲精品啦，有啲國際品牌啦。咁呢鋪位嘅擺件有少少特別嘅佢。如果你話行銅鑼灣咧，就會覺得好似一間一間獨立。咁但係呢度咧就好似一個大嘅 square 入邊有唔同嘅鋪頭。咁冇話一個單方向嘅行進方法嘅，就係中意點行就點行去睇。咁而家再上去二樓望一望啦。二樓咧就係女裝為主嘅。三樓咧就偏男裝少少啦，開始有啲鞋啊、背囊啊，咁都有啲新嘅品牌進駐喺幾清新嘅，其實。咁四樓咧又回歸返女裝啦。咁啊，四樓有大家熟悉嘅。咁啊，個樓面咧又唔係真係好大嘅一層，變咗咧其實佢每一間鋪咧都有細細地精緻啲，咁就擺貨品啦。咁你話以行街嚟講咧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係 OK 嘅。五樓咧就同銅鑼灣嗰邊有啲似嘅，就係體育用品。咁你見過咧黑色做主題啦，地下咧都有啲起跑線啊嗰啲感覺嘅。商場咧其實你見佢係分得好清晰，就係每一種種類咧有一種佈局嘅。咁但係咧行進嘅方法就係人潮嗰個點講咧，即係有啲商場你會知道自己行緊係咩方向有咩睇嘅，但係呢個咧係一個好似規劃嘅時候咧，佢就係想將最好嘅樓面啦留俾大品牌啦，咁然之後中間啊剩低嘅樓面咧就有細品牌，可以盡量吸納到啲細品牌入去進駐咁樣樣咯。上到去六樓咧就係小朋友啲嘅，同下面體育有啲唔同嘅，佢係光猛啲啦，溫馨啲啦，啲色咧係可愛啲嘅，行起上嚟咧係順啲嘅，即係你可以睇到唔同嘅品牌嘅 display 櫃。亦都可以有一種咧叫做望穿一個貨架去到另一個貨架嘅感覺。但顏色上咧，佢係幾好嘅做得。例如咧，真係初生 baby 啊，或者小童幼童咧，佢係用粉紅色調咧去框住一個區域嘅。如果你話我喺香港 Sogo， 我最期待見到嘅鋪頭咧，我諗會係 Kiddieland， 即係賣 Chikawa 嗰間啊。咁 Sogo 咧都做翻一層咧係賣電器啊、家品啊嘅嘢嘅，咁同其他日式百貨公司係一樣嘅。咁呢一層咧就玩黃色調啦，即係一啲方格型嘅一啲和式嘅感覺啦。咁賣嘅產品咧都係一啲家品啊、杯啊、碟啊、刀啊、叉啊咁。去到8樓咧就係賣床上用品啦，就係床褥啊、床單啊、按摩椅啊。咁又望下先，呢層咧燈光就昏暗啲，咁啊真係似一個瞓覺 mood 嘅。
咁跟住咧就去到9樓啦。9樓咧就同其他日資百貨係一模一樣咧，佢有一層咧係賣啲你會覺得好高級咁重嘅家品嘢嘅，即係例如話一啲琉璃啦、一啲擺件啊、一啲陶瓷杯碟啊，或者係一啲好靚嘅 handmade 嘅嘢。整體而言咧，行咗 Sogo 個幾兩個鐘啦，咁我會發現到一啲感覺嘅嘢嘅。你話買傳統名牌嘅人會唔會專登過嚟啟德買呢？我覺得未必嘅。咁但係新嘅呢一片 Sogo 咧，其實佢係做咗啲新嘅嘗試，就係吸納一啲即係 young 啲嘅品牌啦，闊啲嘅品牌。咁呢啲咧喺銅鑼灣咧，我覺得係唔會有空間去容納到佢哋嘅。咁想睇新嘢咧，可以過嚟呢一邊嘅。咁另外咧，廁所 arrangement 方面咧，都係有啲失望位嘅。嗱，好似銅鑼灣嗰邊咁樣啦，即係有時你會行街嘅時候咧，你嘅另一半去咗 toilet，你又想去咧，變咗你哋係唔同層嘅。喺呢度咧，同樣有呢一個情況出現。你哋咧係一層男一層女廁，都係要咁樣卡拉卡啦。咁但係呢個特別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加翻少少休息嘅位置俾你等人嘅。咁呢個又係要讚翻嘅。想大家俾啲意見，究竟啟德會唔會取代到銅鑼灣 Sogo 呢？